呢條片同我哋溫翻 measure of central tendency。第一樣就係 ungrouped data 啦，然後我哋睇下個 mean 先，mean 就即係平均數啦，所以係加晒佢哋，然後再除翻佢有幾多個啦。咁呢度有5個咧，所以我除翻5啦。咁答案係3.2啦。有呢個方法嘅就係用計數機 Mo4 啦。咁而家咧我就示範一次俾你睇啦。首先咧，你撳 Mo4，然後咧入第一個 data 0啦，跟住 M 加2、M 加3、M 加4、M 加7、M 加，咁入晒 data 我哋就撳 Shift 2、1 Yes， 嗱出到3.2啦，即係啱啦。好，跟住咧下邊有題練習啦，咁我寫個答案喺度，你哋試下練習一下，用晒2個方法。我哋而家睇 median 先，咁咧 median 有條式嘅就係咧第 n 加1除2個咧就係個 median 啦。咁咩叫 n 咧 ？n 就係 total number of data 啊。咁我哋數呢度嘅 data 先，1、2、3、4、5、6、7。嗱呢度7嘅 data，咁所以咧第7加1除2，即係8除2，即係第4個係啦。咁唔好心急住喎，我哋要排翻好個次序先，由細至大啊。2、7、8、9、11、13、19，第4個係9啦，所以答案就係9。好，下邊嘅題一樣啦，我哋排翻好，唔使排啦，佢已經排好啦。第 n 加除2個，所以佢有6個，我哋就6加1除2，即係第3.5個啦。好啦，第3.5個即係呢度，所以咧係3加4 over 2就係答案，7除2即係3.5啦。好，下邊 Mo 啦，Mo 係即係咩？即係出現得最多個。好，第一題咧就係2啦，因為出現咗3次啊嘛。第二題就係3同埋4都出現咗2次，所以3同4都係。而最尾個題咧，因為全部都係得1次，所以冇一個特別多，所以佢就係 low Mo 啦。嚟到 group data 咧，咁我講下個 mean mode median 點揾啦。個 mean 咧就係1乘7啦，再加2乘18，再加3乘36，加4乘26，再加5乘13啦。然後 over 翻咩咧？就係7加18加36加26加13啦。咁其實佢就係呢個乘埋一齊嘅啫。咁點解咧？譬如呢題啦，number of passenger 譬如1個嘅，咁有7架啊嘛。咁你要計總人數，咁梗係要將幾多架的士乘翻每架有幾多乘客啊嘛。係啦，所以個 mean 就係咁計啦。而我答案係咩咧？我讀一讀先。答案又係3.2喎。嗱，雖然咧呢個係有 frequency 啦，但我哋都可以用呢個 Mo4 去計嘅。咁我示範一次俾你睇。首先都去 Mo4 先啦，然後1，跟住 shift 逗號，即係分號啦，由7啦，即係1個乘客，然後7架的士啊嘛，咁啊 M 加啦，然後2分號18 M 加3分號36 M 加4分號26 M 加5分號13 M 加，最後啦又係頭先一樣啦 ，shift 21 ESC 嗱出咗3.2啦。median 咧都係用 n 加1除2啊，不過我哋要加晒嘅咧，淨係下邊呢度得噶啦。好，7加18加36加26加13係100嘅，所以係100加1 over 2啦，即係101除2，所以係50.5。好啦，50.5咧，你揾下50.5喺邊啊？譬如呢度7加18，好頭2格其實呢度係佔咗25啫喎，即係50.5都唔喺度啦。好啦，我哋加埋36啦。哦，加埋36咧，即係頭3格加埋係61喎。咁咧50.5肯定係第3格啦，所以咧個 median 就係3啦。好，Mo 啦，Mo 好簡單嘅咋，就係咧邊個最多咯，即係 number of passenger 係3嘅，下邊有36個啊嘛，即係36格啊嘛，所以係最多，所以咪就係3咯。好，呢度有 set data 啦，咁咧佢哋嘅 mean Mo median 咧都係5啦。咁而家呢度想講咩咧？就係嗱，睇下第一嗰度啦，我哋話 add a constant to all the data， 即係咧我哋全部 data 一齊加一個數啦。有咩變化咧？
咁其實咧，如果全部都加一咁樣咧，其實個 mean 咧都係會加翻一嘅，所以咧個 mean 會變咗6啦。median 都一樣啦，然後 mode 咧就係冇變嘅。好啦，咁乘除都一樣嘅啫。譬如全部數我哋乘2，咁咧個 mean 咧又會乘2咯，變咗10咯。median 又係咯，咁個 mode 咧都係 no change 嘅。好，就係咁啦。好啦，跟住睇下呢題啦。有個 table 咧，咁佢有個 range 啊，有個 frequency 啊。咁有一格，通常我哋計數咧，咁多數係個 class mark 嚟嘅。咁 class mark 點計咧？就係將佢兩個 range 加埋除2啦。譬如第一行就係10加19 over 2啊，咁就等於14.5啦。下邊移除嚟去啊，即係20加29除2，30加39除2咁樣啦。咁個 mean 咧就係將個 frequency 咧成個 class mark 啦，每一個，然後加埋晒，再除翻個啲 frequency 加埋啦。好，就係咁簡單啦，即係個 mean。model class 咧都係一樣，同上邊都係揾最多個，咁即係 frequency 最大一個啦，就係13啊嘛，最大。所以我哋寫30至39咧就係個 model class 啊，即係上面個 mode 咁解。咁但係呢度因為咧佢係一個 range 嘅，你唔知邊個搞邊個咧，就唔可以講 mode，我哋就叫 model class。好，呢度就係講呢個 cumulative frequency polygon 啦。咁下邊你見到 class boundary 咧，即係一個 range 有幾多啦？譬如佢第一個係35.0至35.5啊，咁你跟翻佢寫個 table 喎，即係每0.5就一格啦。然後 frequency 咧就自己懟翻上去咯。譬如咧，我睇最簡單嗰個就係最大嗰個40啊嘛，你睇下38.5呢度咧，咁你懟翻條線落去個 y-axis 度咧，就係40啊嘛。咁就係咁簡單，其他都係嘅，即係譬如呢個36.5啦，你翻條線落去係大概7啊嘛，咁我咪寫咗7咯。好，呢個就好簡單嘅啫。咁咧個 median 喺邊咧？median 就都好簡單，你有40個啊嘛，個 frequency，我哋就咁睇40嘅一半，咪即係20咯。咁20呢個位就係個 frequency 啊。咁我哋懟翻落去下邊咧。咁大概接近37啦，即係36.9咁樣啦。通常呢啲題目佢都會大概咧就會俾你啱嘅。好啦，如果佢問你 lower quartile 又點揾咧？lower quartile 即係25%啦，即係個 frequency 嘅25%啊，即係40嘅25%啊。咁所以係10啦。咁我哋就喺 y-axis 嗰度10啦，咁畫條線啦，然後對翻落去個 x-axis 咧，咁呢一個位咧就係嗰個 lower quartile 啦。好 upper quartile 咧就係75% 啊嘛，咁咧40嘅75%咧就即係30啦。同樣地，我哋去30嗰度，又係個 y-axis 嗰度畫條線，然後掂到條 curve，跟住畫翻條線落去 x-axis 嗰度咧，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upper quartile 啦。多數都係問 lower quartile、upper quartile 同 median 啫。但係如果佢突然問，例如40% 咁樣咧，就即係40% 啦。咁你都要識揾喎，就係40乘翻40%，咁啊即係16啦。咁我哋咪揾下16喺邊度咯？16就喺呢度啦。咁我哋又係咁畫條線，喺個 graph 度，然後又係懟落個 x-axis 度。咁呢個咪又係個答案咯。好啦，就係咁啦。而家就做下啲例題啦。咁咧呢度咧就係要計分數喎 weight 喎。咁譬如咧咁多科加埋嘅 mean mark 係幾多咧？就係80乘翻30%啊，0.3咯，再加90乘呢個0.2啊，再加70乘呢個0.5啊。咁咧你多篤計數機咧，你就會計到噶啦。咁就係77啦。好，跟住啊，下邊嗰題其實睇落去好似差唔多，不過佢今次個 weight factor 係冇 percent，咁冇 percent 嘅話咧又係點咧？好，第一步咧都係就咁乘埋佢先啦。好，但係咧乘埋咧唔代表答案喎。你睇你個數咧乘埋係好大噶嘛，所以其實最尾要除翻個 weight factor 加埋啦。咁幾時要除，幾時唔使除啊？就係
如果係 percent 咧，同埋點數咧，我哋就唔使除啦。但係如果係普通唔係 percent 唔係點數咧，我哋就要除翻啦。好，咁啊又係多讀個答案先。好，呢啲 stem and leaf 咧，點解咧？我揾 median 啦，median 頭先講咩啊 ？n 加除以咩？我哋又係數有幾多個咯呢度？24個，所以24加1除2，25除2咧就係第12.5個啊。12.5個喺呢度啦，所以咧就係呢度幾多？唔係2同5喎，係22同25喎。呢度係個10位喎，你唔好數漏佢哋。22加25 over 2咧就係個答案啦，所以係23.5。好，呢度啦，我都係揾 median 啦，都係用翻 n 加除2就得噶啦。好，呢度22個，所以22加1除2咧，我哋計到第11.5個咧就係答案啦。49加50除2啦，第11同埋第12個，所以咧49.5。即使咧有 A、B、C 咧，都係一樣咁樣計嘅啫。咁但係我哋排好個次序先，由細至大啦。好 A，跟住 A 加 D，A 加3D，A 加6D。好，呢度幾個？5個，所以5加除以6。第三個咧係6個加除以6。好，呢度有6個啊嘛，6加。好，呢度5個，5加除2，咁所以第三個咧就係個 median 啦，所以係 A 加 D 啦。好，最後啦，咁咧呢題話個 mole 係即係 of 呢堆數啦，係5喎。咁我哋睇下啦，嗱1、2、5、12、8、9、2、3，好，2出現咗2次啦，5咧就出現咗1次啫喎。咁佢話個 mole 係5，咁所以咧5嘅數量一定要多過2嘅，所以咧 m 同埋 n 咧都係等於5啦。嗱，我哋 m 同 n 係5咩？你唔好即刻圈5喎，睇下題目佢問你 median 喎，所以首先你又係要排翻個位先咯。1、2、2、3，跟住5、5、5，然後8、9、12，數下啱唔啱啊？2、4、6、8、10個，2、4、6、8、10，好啱晒。median 係10加1除2，11除2係5.5，第5.5個啊。好，呢度答案又真係5喎。OK。